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熒光塔呢個 podcast 啊。今集好高興可以邀請到新地啦嚟上嚟我個 podcast 接受訪問啦。咁佢係一個全職嘅中英劇團嘅演員啦，係啦，咁啊就好厲害嘅一個演員嚟嘅，係啦，即係好勁啦！因為我覺得即係做到演員，仲要全職演員做舞台劇咁樣樣，好得意。咁我就想問下你啦，你係咪細個就開始好有表演欲，好中意表演咁樣樣嘅咧？其實我諗翻我細個咧，我都唔係好肯定我細個中唔中意表演，但係我係由小學咧就俾老師逼參加嗰啲朗誦比賽，係因為嗰啲老師會捉人去參加噶嘛。OK，係啊，咁我不如捉咗去就即係小一啫，其實係合唱團，最開始係合唱團，就係一班人，我諗佢都要湊人數啦。係係啊，咁就捉咗去唱合唱團咯。呢個係我有記憶以嚟啊嘅叫做有關表演嘅第一次嘅體驗咁樣咯。咁但係其實都唔知自己做咩嘅。總之老師教咩咁唱咯，咁唱咯，跟住就即係出去比賽咁樣嘛。其實都唔知自己做咩。總之就跟住一大班人，咁要唱就唱，就係咁啦。咁跟住慢慢到由高一兩年班就開始又有朗誦比賽啊嗰啲嘢咯。跟住其實嗰時又冇話特別 enjoy 嘅，總之就即係細路仔啫嘛。咁總之人哋叫咪做咯，又都唔知自己係咪中意。係啊，咁係到中學，咧就開始學吉他。跟住發現自己好似有啲開始想俾人知道自己識彈吉他。我諗呢個係表演嘅起點，對我嚟講個心係啊，表演欲嘅起點。咁就慢慢跟住到即係個人又即係後生仔中意 show off，又會想 show off 多啲咁樣，俾人知我幾叻咁樣啦，咁樣咯。跟住慢慢就個人就好似習慣喺人哋面前去表現自己能力咁樣。跟住中六中七嗰時咧，有同學佢知道TVB 啊，佢開呢個配音班。配音班係啊，咁佢認識我，都知道我係活躍又即係中意玩家下表演嘅人，咁就叫我參加。咁佢就真係去參加咗佢嘅藝訓班，但係配音嘅藝訓班，藝員訓練班配音，咁樣咯。咁就真係叫做第一次關於表演嘅 training 咯。即係有入到去？有啊，有入到去噶。哦，勁喎，咁樣都係啊，有入到去嘅。不過佢係我諗嗰時佢嘅好要人啊，即係配音員應該好唔夠。咁佢就真係嗰個班其實都幾速成，好似為期一個暑假咁嘅啫，幾個月咁樣就已經完咗啦。係咯，咁我就好彩地就入咗去。咁都有做到嘅，之後冇做到。OK，即係完 train 咗。如果做咗咧，可能你而家就唔喺呢度啦，應該唔係見到而家嘅我咯，就變咗唔知動漫嘅配音咁樣。因為咧佢嗰個配音班咧係你去即係佢俾訓練你之前咧，你要簽一份約嘅。OK，就係假如你完成呢個訓練之後，佢要聘請你嘅話，你係不能拒絕咁樣嘅。係要簽一份嘢，因為嗰個配音班係免費嘅。佢仲有居馬津貼俾你添。OK，咁所以佢就會有個咁樣嘅合約咁樣咯。咁我嗰時讀中七準備考完高考，其實又冇諗住之後要做啲咩嘅，即係嗰時候唔係好讀書嘅，又冇覺得自己真係一定要升大學咁樣咯。咁所以就簽咪簽咯，咁就係啦，就真係入咗去咁樣咯。跟住就讀完咗，佢就唔要我啦。都係另類嘅好彩喎，咁應該係又係好彩，又係唔好彩啦。咁係咯，咁就行咗另一條路咯，就係而家一路行到而家咁樣咯。係啊，嗰時我記得我個班即係我個屆啊，有11個左右同學加埋我，咁然後最後係好似請咗9個。
OK，有兩個冇請，我就係其中一個。係有冇話咩原因嘅？淨係話你唔適合咁樣？都有原因嘅，因為其實佢讀完之後咧，佢有個考試，so call 叫考試。OK，佢就會俾條片你就配，咁樣佢就會根據你個試嘅表現，就決定你請唔請你咁樣咯。咁我都記得，其實我配個試都係好緊張，同埋都對我嚟講都係幾有難度噶。咁同埋嗰時又真係比起我同學，我係比較細個，即係我係讀緊書嘛。另外嗰個同冇被請嘅同學都係讀緊書嘅，咁我唯一兩個仲係讀緊書嘅同學咁樣，咁就係咯，就唔係好跟得上咁樣咯，係啊，跟住就冇請到，咁就完咗呢個係啊訓練班咁樣咯，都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嚟嘅。咁呢個就應該係我人生第一次去接受關於表演嘅訓練，就係呢個啦，係。因為佢有冇嗰個訓練對你而家呢個生涯有冇幫助咧？其實可能都有少少幫助咁樣。有啊，絕對有啊。因為其實配音咧，佢係都係同演戲好相關噶嘛。其實演戲其實都要講嘢，不過配音咧其實就係匿喺個銀幕後邊，就用聲音幫個角色，可能 animation。可能係一個外語嘅演員，就幫個角色去注入翻個靈魂咁解。咁其實同表演嘅要求咧，其實係一樣嘅，只不過你係要跟足個畫面去做，然後佢咩情緒，你就用聲音去表達佢情緒，係咁樣。同埋唔同嘅角色，你就要用翻唔同嘅聲。係卡通片你就用翻卡通聲，即係真人片你用翻，你就唔可以用咁誇張嘅聲音咁樣咯。咁其實都係有幫助嘅。咁我嗰時我亦都從我嘅唔同同學咧，都學到唔同嘅 voice quality 啊。即係原來講嘢咧，即係我以前冇留意，原來每一個人講嘢都真係有唔同嘅聲底。咁啊透過觀察其他同學，又發現有啲人可以咁樣講嘢，有啲可以多啲氣嘅，有啲可以沉厚啲嘅，有啲係高音啲嘅，即係咁樣咯。都認識多咗唔同嘅人嘅聲音。係都好有幫助。咁你之後有冇去考藝員訓練班咁樣？有冇試過？我冇啊！我嗰時讀完呢個配音班之後，其實我就高考，即係我 A level 我就畢業，咁就佢唔請我，咁我就真係要去讀，我要揾嘢讀咁樣啦。咁我又覺得我又未係好 ready 做嘢，咁我就繼續讀書咯。係啊，咁我其實係 A level 成績都唔好，因為都係打波啊，都係冇乜讀書咁樣。咁係讀咗個 high dip，咁樣咯。咁就揾咗個翻譯及傳譯嘅 high dip 嚟讀，咁啊讀咗2年，跟住好彩又博翻大學咁樣咯。係，但係你大學嗰啲都唔係讀表演噶嘛？我大學唔係㗎，我第一個 degree 係喺 Con U 讀語言學嘅。係咯。完全唔關表演事㗎。嗰時都其實未接觸舞台劇添。其實都唔知，即係從來冇入過劇院。係嗰時，咁係直至喺大學咧，即係 Con U 開始玩 drum 手，咁就接觸，原來有呢樣嘢嘅喎，咁樣咯，即係知道 drum 手係做戲嘅咁樣咯，咁咪玩下咯。咁你知上到大學咩都想試下㗎嘛，咁咪參加即係drum 手每年都有個 annual performance，咁咪去參加佢有招演員喎，email 見到咪報名咯，玩下咯。咁就開始去audition 啦，跟住佢又要咗我，跟住就開始真係玩 drama 咁樣咯，係啊。咁嗰次就第一次，即係啱啱開始舞台劇呢樣嘢啦，咁樣就冇錯，嗰度就係我嘅舞台劇嘅發源地，就係 Con U 嘅 drama 冇錯。咁你之後又去咗讀演藝咁樣樣？係啊，因為喺即係玩完 drama 玩完第一次之後咧，我發現我好 enjoy。我發現係好發揮到我嘅創意嘅喺 drama 入邊。因為嗰個劇本，你知劇本其實都係即係我哋大學生自己寫翻啫。
咁佢又會大家一齊去傾下個劇本咁樣 work 唔 work，咁一齊度橋點樣先令到佢 work。我發現我係好 enjoy 呢個過程。好認真度橋。係啊，然後度完條橋又可以演得翻出嚟，我又好 enjoy 喎。係咯，跟住我發現，我好似好中意呢件事喎。咁就繼續 keep 住玩咯。跟住佢有其他即係有 Con U 有summer performance 咁又玩，跟住有啲 John U 嘅 performance 咁又玩咁樣咯。咁就 keep 住玩 keep 住玩咁樣。係啊，玩 drum show 嘅時間都好似多過讀書咁。講真，因為一落堂其實因為你日頭上堂嘛，咁你排戲得夜晚放學之後啫。咁所以其實基本上放學之後都係去排戲。咁好熱愛，好熱愛喎！真係都真係好 enjoy 嘅過程，係啊，好中意啊，好玩咯。係啊。咁有冇話即係你畢咗業之後，即係 Con U 畢業之後，你又覺得冇去揾其他 full time 就去咗讀演藝啊，定係點樣樣咧？其實咁嗰時咧就喺讀 Con U 嘅時候咧，我一開始係玩 Con U drum show 噶嘛，咁之後又開始玩埋出面嘅一啲業餘劇團嘅係啦，業餘劇團嘅演出咁樣咯。咁其實都係一 group 年青人嚟嘅啫，即係都係大學生但係咁樣，咁就去開始玩，跟住就從佢哋認識到，原來有演藝學院㗎，因為我本身都唔係好知咩嘅。咁有演藝學院，我諗諗下，我咪可以繼續向呢方面發展咧？跟住就開始留意下演藝學院咁樣啦。咁然後就去到臨畢業嗰年啦，咁就不如試下報啦。咁反正我又未真係諗到我畢業之後要做咩。咁不如就試下發展下呢方面嘅興趣，咁就去報咯。係啊，其實嗰時都唔係話，即係都未係叫做好矢志，我一生就一定要做個演員㗎，即係唔係咁嘅。我只係覺得，報咗先啦，試下先啦。報咗未必收你咧，試下先咯。報咗未必有機會俾你 interview 咧，咁咪報咗先咯。咁報完之後又有得 interview 喎，咁覺得喂去先啦，因為佢有3 round 㗎嘛。你演完一 round 可能冇第2 round 咧，去先啦。做咗試下先啦，試下先啦咁樣咯。咁佢演完一 round 有第2 round 喎，咁去完第2 round 有第3 round 喎，去完第3 round 俾 offer 喎，俾 offer 跟住就話，嗰時真係諗嘅，即係到佢真係俾 offer 嘅時候就諗，因為幾大決定嚟㗎嘛，係讀4年喎，因為已經改制啦。我 Con U 讀3年嘅，仲係舊制。去到讀 APA 咧，已經係改咗制，係 DSE 嘅制度嘛，所以係讀4年㗎嘛，3、3、4，咁都係一個幾重大嘅決定嚟嘅。咁嗰時就真係諗，係啊，我仲好記得我係4月1號愚人節收到 APA 嘅 offer letter，仲諗緊係咪愚人節整蠱？係啊，咁我知係真嘅，但係就係嗰日咯。嗰日就真係諗下係咪真係要讀咁樣咯，咁最後都係決定，既然有機會就俾自己試下。好啊，如果唔係我知道應該會後悔嘅。咁而家 so far 都好慶幸有去，好彩嘅，好彩嘅 so far 都係好彩嘅。即係起碼我而家都係以呢個為職業，係非常好彩嘅，的確係。因為香港可以全職做演員，就係機會唔多，係啊，咁樣。都要多謝翻當時自己，係啊，係嘅，要嘅，都係嘅。咁你嗰陣時有冇話譬如其實屋企人有啲咩嘅意見咧？譬如其實譬如好好地讀緊一個大學，即係正常香港嘅家庭都會覺得你做表演啊，做呢啲嘢好似係唔係咁 support 噶嘛？即係大眾嚟講。係啊，其實咧，我本身讀 Con U 咧，我老豆已經有啲意見㗎啦。讀 Con U 都有意見。點解咧？因為我本身係有 Poly U 嘅 direct offer 嘅。OK。即係我 high 啲搏上去嘛，所以我 Poly U 個 offer 係 Year 2，咁我讀2年就完㗎啦。其實仲要喺紅磡，即係近我住嘅地方添。咁我已經俾埋學費 Poly，去埋 Ocamp，read 晒科，等翻學㗎啦。
咁就喺臨開學前8月尾啊，嗰年咧係特別遲開學嘅，因為9月中先開學，好似係因為改制定唔知咩啦。總之嗰年咧係9月中先開學，咁係臨8月尾我收到 offer，收到 Con U 嘅 offer，哇！跟住佢又急喎，佢又要第二日，即係唔知好快就要做決定咁樣咯。咁我都有問同我嘅，即係同屋企人講，即係我老豆都唔係好建議嘅，其實。因為要讀多年，一嚟讀多年，二嚟遠，對佢嚟講係呢兩個 concern。即係做咩要讀多年，跟住又要遠咧？你早啲畢業咪早啲出嚟揾食咯，咁樣唔好咩？咁樣咯，即係佢嘅心態就係咁啦。係啊，但係我覺得即係 Con U 就係 Con U，係嘅，即係其實係一種虛榮嚟嘅。係啊，我知道我好清楚係虛榮嚟嘅，係威威讀 Con U 就係威威，我唔理讀咩科啦，總之入到去就係威威咁樣咯。咁所以就係因為個名咯，我就揀咗去 Con U 啦。但係有冇話其實Con U 個科有興趣啲，定係 Poly 個科有興趣啲咧？嗱，其實如果要講，因為咧嗰時Con U 咧，佢話文學院啫，入到去先再揀 major 嘅。咁所以其實我本身就諗住入到去咪揀 translation 咯，因為我本身就係讀翻譯噶嘛。咁但係都係一個不確定因素，因為入到去都仲要爭。係。咁但係 Poly 個咧就係肯定咗，就係我中意嘅科嚟嘅都係。OK。因為佢就真係即係俾咗 major 你啦。真係銜接翻我個 high dip 課程 OK 嘅major 嚟嘅，就係 bilingual studies，係啦，就係好對應嘅同我學嘅嘢。OK。咁樣咯。咁但係都冇辦法咯。都係揀 Con U。係啊，都冇辦法。即係雖然有好多未知數。係嘅。咁係咯，我覺得搏一搏。因為我嗰時有諗咧，即係如果我第時同人講，我話其實我覺得 Con U 俾個 offer 我嘅，不過冇揀啫嘛。我覺得就好似馬後炮咁。係咯，有啲馬後炮嘅感覺咯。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我都要去噶啦。咁樣咯，即使其實講真喺今日嚟講啊，佢對我實際功用其實不大，都係講出嚟開心下、威下咁樣咯。實際功用又唔係真係咁大嘅，但係就係嗰時就會係咁諗咯。係啊，但唔係㗎，我覺得 APA 表演威啲㗎。係嘅，我都覺得係嘅。係啊。比較另類啲。係啊，或者係又難入都難嘅，其實都難嘅，因為佢嘅 audition 係都即係冇話一條 equation 你點樣就可以入到啊！即係你入普通 U 咧，咁你成績夠就入到㗎啦。但係你 audition 咧，真係點樣先叫成功咧？真係好難拿捏。係咁，所以其實都係好難嘅，即係去學 APA 嘅時候，所以入到 APA 都係一個好威嘅事，我都覺得係，都真係。咁你即係你表演其實有咁多平台啦，即係可能你唔知 APA 有冇試過其他嘅表演嘅方式，即係可能係鏡頭啊，或者電視啊，或者電影啊，或者拍短片啊咁樣。咁有冇試過其他嘅表演嘅形式咧？咁點解係咯？點解會最尾係揀舞台劇呢個方向咧？其實你咁講起，其實我喺入 APA 之前係真係有拍過嘢嘅。我喺讀 high dip 嘅時候咧，有個中學同學啊，佢讀creative media 咁樣，好似拍片交功課，然後佢就揾我幫手。係啊，咁嗰時拍咗條片咧，都係幾流傳得幾犀利嘅。嗰條片係高登潮文啊，男人的浪漫豆腐火腩飯。而家仲揾到嘅喺 YouTube。係啊，而家仲揾到嘅，可以再揾下我哋。咁嗰時係因為嗰時其實係真係可以叫做係香港第一條潮文片啊，係啊，就係嗰條片，我有份拍咁樣咯。咁然後拍完之後咧，即係我 friend 就擺上 YouTube 啦，但係佢係純粹 for record 擺上 YouTube，佢冇諗住要做啲咩，但係點知就俾人 back up 咗，跟住係咁俾人即係高登嘅討論咁樣啦，咁就好多人睇咁樣咯。咁嗰個係我第一次即係拍條片嘅經驗，而又咁多人睇到咯，係啊，
咁跟住，但係呢個之後就冇後續啦。嗯雖然會有啲人會inbox 我啊，或者 DM 我，喂，你係咪啊嗰個拍嗰條片嗰個人啊？咩成啊咁樣啦。但係我嗰時我又未諗住要發展啲咩啊，即係我覺得得意咯，好玩喎。嗯，咁所以我就冇理到後續任何嘢咁樣。即係導演都有揾你再拍下其他嘢，但係你冇去拍啦。又未知去到有導演揾我嘅，即只不過係嗰個有啲可能網民睇完覺得好得意啊，又會即係會多啲人揾我咯，無啦啦。咁但係我嗰時係有啲驚嘅，因為我冇諗住要做啲咩啊嘛，我純粹就係覺得幫同學拍個功課啫。咁多人睇我係開心嘅，但係即係我嗰時有個 friend 都話：喂，你食住條水上啦，會紅㗎咁樣啦。但係我又冇呢一個係咯，嗰時冇呢個諗法咯。咁就所以冇後續啊，拍完嗰條片。咁但係嗰時對鏡頭即係用 camera 嚟拍攝有冇一啲特別嘅興趣？你覺得真係咁都係冇乜特別啦，都係可能或者舞台劇會，定嗰時未接觸舞台劇㗎嘛？係啊，未接觸㗎。係咯，係啊，冇啊，嗰時完全冇乜概念㗎，純粹自己覺得係咩就係咩咁樣咯。係啊，其實唔識嘅，其實真係唔識嘅。嗰陣時係啊，覺得係咁，應該係咁啩。咁啊睇電視人哋咁拍，咁應該我對住鏡頭應該係咁啩咁樣。咁領力幾高啊？咁樣我唔知啊，都係抄咯。一開始係咯，唔識啊咁啊都係咯。咁去到係啊，讀表演嗰陣時咧，再讀表演之前，我再有拍過嘢嘅。我喺讀我玩 Con Drama 嗰期咧，係有拍過電影喎。有拍過電影。係啊，因為嗰時有套電影咧，真係公開招人喎。嗰套戲叫做《那夜凌晨》。哦，嗰個小巴係啊，旺角開個大埔嘅紅 van 咁樣咯。咁佢真係公開招人喎。咁我嗰時嘅一個劇社嘅朋友就叫我：喂，不如你試下啊。咁我去報咯。咁啊去 audition 咯，casting 咯。咁咪真係要咗喎。咁做咩啊？咁就拍咗嗰套電影咯。做中大四子。去小巴上面咧，咪計埋司機17個人啊。咁其中4個就係中大四子咁。你都有份喺裏面咁樣啫。係啊，冇錯。咁但係好早死嘅中大四子。OK。咁樣咯。係啊，就係嗰做過幾個大學生嘅其中一個咁樣，係一個幾得意嘅經歷嚟嘅。但係嗰時又係咩都唔識啊，其實都係好亂嚟嘅。係。咁所以都係拍完，其實又都冇咩後續咯。係啊。咁但係你慢慢就都喺 ABA 發覺，都係中意去舞台劇嗰邊發展咁樣嘅。定係未知㗎嗰陣時都咁樣。你講報 APA 即係喺 APA 讀嗰陣時啊，咁樣。喺 APA 讀嗰時，其實就知道自己會係舞台發展嘅，因為其實 APA 嘅 drama 佢嘅訓練係就係 for 舞台劇。佢唔係 for 拍嘢，佢唔係 for camera acting， 佢就係for stage 上面嘅 acting 咁樣。咁所以係我報嘅時候已經好知道個 training 係 for 舞台劇，做舞台劇演員都好清晰嘅，係啊，咁樣咯。但係因為如果你話要接受一個專業訓練咧，咁即係以我嗰時嘅認知啦，一係就讀 APA 咯，一係就讀藝訓，即係 TVB 藝訓班咯。咁但係藝訓班係拍嘢噶嘛，而且佢唔係一個 bachelor。咁我會覺得我讀一個 bachelor 好似有說服力啲。係嘅。對於我嘅 acting 咁樣咯，或者會世界通行啲，認受性高啲，我會咁諗咯嗰時。咁所以我就揀咗一個APA 嚟讀咁樣。即係嗰時都已經好 firm 自己係我要做舞台劇噶啦，我唔係做其他嘅表演嘅模式嘅演員啦咁樣。我諗我係 open 嘅，只不過個訓練係舞台劇嘅訓練。但係其實講到尾啊，舞台劇或者鏡頭其實嗰個表演嘅要求其實都係一樣嘅啫，不過係入邊有啲程度或者技巧上有啲分別，但係其實佢嘅底蘊都係一樣。所以其實即使接受咗舞台劇訓練都好啦，對拍嘢嚟講都係一樣有咁有幫助咁樣咯。咁冇啊，嗰時其實都 open 啦，總之就學咗表演先啦。我有呢個專業技能先啦，我就覺得接受咗專業訓練咧，我就可以同人講我係 pro 嘅，
我係有訓練過嘅，即係如果你用我都唔會覺得我係亂嚟咁樣啊嘛，即係以前就係亂嚟啫嘛，其實係咁樣咯，係啊，咁都幾勁咯。其實即係由一開頭都已經有啲拍攝嘅機會，其實即係可能係就由你個 friend 嘅短劇啦，即係可能畢業作啦，去到其實電影都已經有機會拍過下，咁應該都已經係你同表演呢樣嘢都好有呢個緣分喎。我會話可能係，即係可能好多人其實佢好想做，但係其實都一路都冇機會，即係可能多番嘗試都冇機會啊咁樣樣，係咯。其實都係嘅，都係喺我諗喺讀大學嘅時候，真係種下咗一粒好大嘅種子，因為真係 keep 住做嘅，喺大學嘅時候係真係一套接住一套咁樣去排嘅，投放時間心力都多，係叫做都叫係成長得好快嘅，喺嗰段時間，咁令我更加有信心去繼續發展咯。係。咁如果我估，如果冇大學嗰3年嘅時間咧，我應該都冇信心話真係要讀多個 degree 咁樣。咁所以都真係好關鍵咯，我覺得嗰3年係啊。咁你讀完 APA 再加入中英劇團之前，即係中間嗰段距離，係咪有接啲散 job 啊，定係做啲咩？其實冇啊，我一畢業就入咗中英，係啊。咁你嗰陣時係即係一畢業就 in 中英咁樣？係冇錯，咁啱嗰時中英請人，咁我就 in 咯，然後就請咗，跟住就直接做，直接就即係我全職啦。6月畢業，我8月尾已經入職咯，直接就全職演員。係啊，冇錯，所以係好好彩。係咯，無縫接軌咁樣喎。係啊，都真係好好彩嘅，冇錯。咁你嗰陣時嗱，真係去做一個全職嘅舞台劇演員啊！咁你嗰陣時有啲咩嘅心態？啲心態係點樣？或者有冇啲咩嘅掙扎係經歷過咧？其實即係話我真係做，即係可能全職演員會好啲啦，真係有少叫住有個固定嘅收入啦。但係其實即係我相信可能做其他行業嘅或者其他工種個工資應該會高啲。我就可能咁，其實譬如你做全職演員，即係踏入去真係做全職演員嘅呢條路，中間有冇啲咩掙扎咧，或咁樣樣嘅咧？有噶，呢個掙扎要從我入 ABA 之前要講。係。咁因為我讀緊書嘅時候咧，我係沉迷到咧要入圖書館去揾關於表演嘅書嚟睇。即係演員的自我修養咧。係類似嗰啲嘢，因為咧其實我好少入圖書館嘅，我係 con u。但係咧，我會因為想揾關於 acting 嘅書入咗圖書館，真係好有。佢借咗2本書，我記得借咗北京嘅中央戲劇學院嘅一啲研究論文咯。睇埋論文。借咗2本論文嚟睇啊！我唔知點解，總之我揾到嗰2本論文，咁咪好有興趣，想睇下咩嚟嘅咯。因為想知多啲啊嘛，又冇乜途徑，咁我唯有去圖書館去揾下有冇關於嘅文章咁樣，就揾咗嗰2本嘢。咁我借咗2本嘢喎。我擺咗屋企嘅 sofa，我老豆行過，見到哇，阿仔你睇論文啊，生性，佢睇研究生論文啊，哇！佢以為我好生性、好長進咁樣啦。點知我話係啊，係關於戲劇表演嘅。跟住佢潑我冷水咯。係。佢話佢講咩咧？佢講咗句類似話。誒，你都戇嘟嘅咁樣，類似咁樣嘅，係啊，佢覺得我好無謂，即係睇呢啲做咩啫咁樣咯。其實由呢度咧係已經有少，已經係我知道，如果我要繼續落去咧，我估我即係屋企人咧都唔會話太大力支持。係，我知道，係啊。咁跟住到我話真係要讀 APA 嘅時候咧，我都問下佢哋啦，喂，其實點啊？我讀 APA 喎，咁佢哋都好嘅，其實佢哋保持一個開放嘅心。OK， 已經好好啦。你大個仔啦，你自己決定啦。你自己有本事，你想做就去做。你自己揾到錢，你就去讀。哦，即係叫你自己交學費，係咁嘅意思啊。係咁嘅意思咯。咁因為我有關窿啊嘛，我知道。OK，咁所以我 OK 嘅，應該冇問題嘅。咁我就讀咯咁樣。
咁係有掙扎嘅其實，咁但係好彩都係揾到辦法去解決咯。嗯，咁到你話入咗 APA 之後，即係APA 畢業之後話要真係做全職演員咧，其實都冇乜掙扎㗎。哦，因為因為我入咗 APA 之後，我就好知道我出嚟就係要做演員咯。即係好 firm 要行呢條路啦，嗰陣時都已經係啊，我都好 firm，我出嚟就要做戲咯。咁所以都冇乜掙扎嘅。係啊，即使啱啱開始嘅時候，其實人工都真係唔係好理想。嗯，咁但係我都覺得係要做嘅。呢個係我即係用咗咁多時間去 train 完之後，我係想做嘅嘢。係咯，但係開心嘅入到去，開心嘅。絕對係開心嘅，可以做呢份工係開心嘅。咁但係你話咁初出茅廬啫嘛，係其實好多嘢都唔識咯，都仍然係。係咁都係要去碰釘學習咁樣。咁係一個都係另外一個成長過程。但係如果你話我喺演藝路上最唔開心，其實係讀 APA 嘅 Year One。嗯，我可以話係人生最唔開心嘅事。OK 係點解咧？就係係咩事咧？ APA 嘅 Year One。我覺得我嗰時嘅心態唔好，嗯，驕傲、難相處、固執，所以就碰咗度釘。係點解會咁咧？係試完咧，我用咗一個讀大學，之後我讀完大學先入 APA，我用咗一個讀大學嘅心態咧去學習表演。嗯，讀大學咧寫 paper 噶嘛，咁你唔使同人合作噶嘛。係係啊，你自己研究咗，你寫完交功課，即係你唔見 professor 就得㗎。你交功課你啱咁咪有即係有靚 grade 㗎啦。咁係一個咁樣嘅模式。咁就算上 lecture 都好，你咪坐喺度上堂，professor 講嘢。你有咩諗法，其實你都唔需要表達㗎嘛。總之你就自己學習，然後自己寫 essay。咁你最後成績咧就係你自己㗎啦。嗯，咁呢個係我一路以嚟嘅一個學習嘅模式咁樣咯。咁但係上到 APA 又發現係唔得嘅喎，係唔 work 嘅喎。即係因為咧演戲呢回事咧係一個同人合作嘅藝術嚟嘅，你冇得自己嚟嘅，係你會有對手噶嘛。係係啊，咁但係我嗰時就覺得唔係我靠自己得噶啦。咁跟住又覺得如果有咩唔啱，我覺得唔啱，咁我自己做咯，或者我提出咯。咁就令到成件事係嗯好唔對嘅。跟住我講嘢又直接啦，嗰時覺得唔啱，即係覺得唔啱就係我咁講諗，我又講啦。咁又唔係好修飾啦，咁又會令到啲老師唔開心，嗯又會冒犯到人咁樣咯。跟住又覺得自己好叻啦，因為我覺得 mature student 啊嘛，即係我大過啲同學嘅，咁我又識多啲嘢嘅，咁啊覺得自己會勁啲嘅咁樣咯。咁啊種種呢啲唔健康嘅心態，令到我喺 Year One 係好難過。係係啊，唔適應，又唔適應嗰個新嘅生活，唔適應新嘅學習模式，跟住又個人個心態又唔好。嗯咁樣就令到好痛苦啊！真係，我一度以為咧，我係要俾人踢走嘅，嗯因為我都激嬲咗唔止一個老師咁樣嗰時，係 OK 都真係咁樣咯。因為嗰時真係好個人好點講啊，即係總之好唔識顧及人感受啊，係好自己啊，好自我中心啊。仍然係用緊另一種舊有嘅態度去做嘢，去學習咁樣，咁就即係令到啲老師又唔開心，咁就會即係都會引起關注噶嘛。喂，你個學生咩事啊？咁樣嘅，係咁又會又搞到我上堂氣氛好僵啊，係咁樣啦。咁我一度覺得死啦，我係咪會俾人踢啦咁樣咯？跟住我嗰時好搞笑，我諗
睇嚟我都要揾定工啦。睇你我讀完 Year One 之後，我諗我要揾定工噶啦。我已經上網睇定我要做啲咩工咁樣。 OK，係啊，咁之後係你有所改變定係點樣啊？係啊，之後因為真係好唔開心，我人生未試過咁樣嘅。可能我以前都有得罪人，但係以前即係我可能有機會得罪咗人，佢唔會同你講任何嘢，佢可能就自己遠離你。嗯，我而家諗翻啦，可能係咁，就會自己遠離你，然後我自己唔覺，咁啊覺得哦冇問題啊，即係我唔會發現到自己有咩缺點。但係喺 Year One 嘅時候咧，老師會講你嘅問題噶嘛，我又第一次俾人提出我嘅缺點。即係我都仲好抵死嘅，我激嬲完老師，我都仲要繼續去同佢直接去困，然後係要令到老師真係要好直接去講出我嘅問題。咁我嗰時我係第一次，真係有人同我講，哦，原來我係咁嘅，原來我做呢啲嘢係會令到人有呢個感覺。咁係真係點醒咗我噶，其實就開始反省啦。死啦！我咪真係咁差咧？就開始反省，其實我係點嘅咧？我個人，我係咪應該要改咧？就開始諗咁樣咯。咁跟住就，自從有呢個即係俾老師點一點之後，開始由自己碰壁之後，就開始開少少竅咁樣咯。就開始意識到自己，哦，原來係咁嘅人喎，原來會咁嘅喎。咁就開始意識到嘅時候，即係你唔意識，你冇嘢可以做到。但係你開始意識，就開始慢慢去係啊諗啊，去改諗多啊，啲咁樣咯。都唔係即刻改到嘅，我諗我而家都改唔晒嘅。但係就係慢慢逐啲去發現自己咁樣，係一個咁嘅過程。咁而我覺得學做戲都係一個咁嘅過程，因為你喺做唔同嘅角色嘅時候，其實你就會發現自己同角色嘅分別。然後你就會開始諗，哦，原來我自己係咁，原來其他人唔係咁，咁就開始逐步去發現自己係咩人咁樣咯，就了解自己多咗。咁所以我哋成日話咧，學戲等於學做人。係就係一個咁嘅一件事。咁樣好可以話係幾好彩遇到個老師，佢真係肯當面同你講出你嘅缺點，即係等你可以去自己去諗啊，自己去反省啊，令到後邊嘅改變啊咁樣樣。都真係啊！咁啊，其實個老師可以即係佢可以嬲我，跟住咪由得我繼續撞板咯，咪由得我死咁樣咯，可以睇住我死。但係AP 老師都真係好好，佢真係用心教學。咁所以我都真係好多謝佢哋。即使我激嬲佢哋，佢哋都願意都願意同我講咯。係啊，咁後尾你嘅關係好翻嘅，同啲老師啊、學生、同學啊都 OK 嘅，都修復翻。即係我意識到自己唔好，都有道歉，即係都有應承改過咁樣。即係改唔改得晒，我唔知啊，戴翻頭盔先。即係我都唔肯定，其實自己仲有冇嗰啲嘢嘅，可能有時有自己都唔知。但係就起碼都係另一個階段咯。係，我 so far 我同你接觸嘅裏邊都唔覺得你有呢一面。咁可能有同其他人多啲接觸嘅時候，就可能或者工作上可能會唔知啦。咁我就係啦，咁樣即係要會多啲時間去 aware 自己咯。咁去中英啦，入到去中英啦。咁你做咗好多嘅唔同嘅角色啦，即係可能演過唔同大大細細嘅戲啦。咁去到最近有一套劇有一套劇啦，佢真係叫做真係第一次做到男主角。咁你有冇呢度一路以嚟嘅心情，或者有冇呢一路以嚟嘅感覺係點咧？即係話終於我做咗幾年，係啦，終於有一次做主角咯。係都做咗5年幾。係嗰套戲叫《代父從軍》。係今年嘅戲嚟嘅。咁而家25年啦。係我19年入職，都6年咯。係5年幾6年。
係啊，咁係第一次擔正嘅，咁開心一定開心嘅。但係你話喂，終於到我啦，嗰個咧個感覺又未去到咁大。OK，以前個感覺會大啲嘅，即係喺以前即係出 cast list 去分我做咩角色嘅時候咧，嗰個感覺會強烈啲嘅。點解我唔係主角啊？係但係到我真係做咗全職演員之後咧，慢慢咧，我意識到一樣嘢，就係如果嗰個角色啊係唔啱我做嘅咧，你即使係主角都好啦，我發現我都唔係即係話咁想做。我寧願係一個個角色係真係好啱我做，咁然後俾我做，咁係我會開心過純粹做個主角。係係啊，慢慢發現到呢樣嘢係。係嗯，咁都係，但係個心情有冇話？但係都係冇話好興奮。總之都好開心嘅，都真係都興奮嘅，因為個劇本又好啦，我都中意個劇本。係我又覺得個角色又好啱我，咁所以我都真係都幾興奮嘅，講真。但係又唔係純粹話我做主角啦嗰種興奮， OK，就係係加埋遇到個好劇係我又本。中意個劇本，我又中意個角色，係種種加埋嗰個興奮咯，成件事都好好咁樣咯。係啊，係嗯咁我想都係問下啦，譬如即係演戲，我唔知啦，可能有啲即係喺以前睇電視台有啲人都係話，喂，可能演一個角色，佢可能要做好多功課，跟住又投入完之後又抽離唔到角色啊咁樣樣。咁舞台劇又會唔會有呢啲嘢？或者你點？或者個分別喺邊咧？其實舞台劇演即係可能你會擺多啲自己嘅，可以舞台劇可以容許你擺多啲自己落去個角色度咁樣，定係點樣嘅？其實其實我覺得就算拍嘢又好啦，舞台劇 live performance 都好啦，你都係要全程投入去做，我覺得。但係如果你話講到話抽唔抽離到咧，咁呢個我覺得好睇嗰個演員佢自己用緊一個咩嘅 approach 或者方法去表演。我自己覺得啊，我自己覺得係必須抽離到。誒，因為我相信其實喺表演嘅時候你全程投入，但係你亦都要好清晰知道嗰個係一個表演，即係你一卸完幕，你落完妝出翻嚟，其實就係變翻我自己嚟嘅嘛。咁當然個角色即係經歷完嗰個故事，佢係會影響到我嘅。我都會從我嘅即係經歷完嗰個角色嘅 journey 之後，佢都會影響到我真人一啲諗法嘅。但係又未至於去到話抽離唔到，或者出唔翻嚟咁樣咯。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好視乎每個演員佢用咩方法去表演。係。而即係我個人覺得，我覺得健康嘅話應該係要出翻嚟。係。你要有個好清楚嘅 mindset，知道嗰個係屬於個角色。你係去 play 嗰個 role 啫。咁樣。咁想問下你啦，咁你未來喺表演上邊有啲咩願景？有冇啲咩方向，或者咩想去嘗試多啲咩啊？定係點樣樣咧？願景啊，其實我自己，因為我都做咗5年幾6年啦，我自己有個諗法，就想繼續知多啲關於導演嘅嘢。我會想讀書，想讀個 master 啊，即係如果有機會導演嘅 master 咁樣咯。因為我覺得我喺做演員嘅時候咧，我都會有時諗下，即係會抽離出嚟，從導演嘅角度去睇下啊，會唔可以咁，可以咁，可以咁嘅咧？即係都會諗下呢啲嘢，都好有興趣去諗下導演要做嘅嘢咁樣咯。咁所以我都好想知多啲，即係我目前有個心願就係，如果可行嘅話，可以讀個 master 咯，導演嘅 master。導演 master。係啊。咁就可能向即係導演嗰邊發展啊，或者自導自演啊，導完又演埋啊咁樣樣。可能係一條路嚟嘅。因為我上司即係Edmond 啊，叫做 Edmond 啊，即係佢又係導演又係演員嚟嘅，我覺得都幾好喎。
即係flexible 啲啦，一嚟係二嚟就係我都覺得佢好犀利，我都好想好似佢，即係又可以讀，又可以自演。係咁所以就我都想自己試下，我有冇呢個能力咧？咁但係你話係咪一定要做導演咧？又未必嘅。我覺得係俾自己接觸咗先咯，睇下。即係因為導演嘅嘢，其實以我而家認知都係好有限。到可能到真係到接觸嘅時候，其實發現唔係我想象中咁，我都唔一定。係。咁但係我就想接觸咗先咯，想知多啲先咯。咁之後嘅事就之後先算咁樣。我而家又想回顧翻頭先你一路嘅以來嘅走來嗰啲嘅心路歷程啦，我會話係，即係好似一開始就開始發掘到自己原來我中意演戲喎，即係喺讀 Con U 嘅時候。咁跟住我覺得好想再去了解多啲，即係當然啦，你可能去試下 apply APA 啦，唔知得唔得噶嘛。咁但係你首先你都有好有興趣啦呢方面，咁你跟住去試啦，跟住又入到 APA 喎。咁跟住你就好 firm 自己真係想行演員呢條路啦。咁所以咧就即係我覺得係因為你好 firm 我要行呢條路咯，所以其實後邊即係你一畢業就甚至乎即刻就有無縫接軌咁樣去到一個 full time 嘅演員去做咯。即係嗰陣時你有冇個心態係覺得，即係有冇個質疑過自己其實咧其實我係咪真係做到嘅咧？或者呢樣嘢咧，其實即係定係我好相信我唔冇啊，我出嚟就我一定係做演員噶啦，一定做到噶啦咁樣樣咧。嗰時我冇諗咁多嘅，我覺得我只係覺得有機會嘅話，我就會去試。我係呢個心態嘅，即係正如我頭先所講，我報 APA，即係其實我都冇話，我始至我一生就要以演員為終身職業。我嗰時未有呢個諗法，我只係抱住一個態度就係有機會我就要去試，咁所以有 offer 我就要讀。係啊，我係一個咁嘅心態嘅啫。咁我會話我係好被眷顧咯，真係可以 keep 住都有機會俾我去做。我覺得係我好被眷顧，好有福氣嘅。所以其實都冇質疑過自己係做唔到或者冇得做咁樣咯，即係會唔會係？如果要質疑，可能就係 Year One 嗰年咯。因為我 Year One 嗰年真係好唔開心，然後就會開始諗，其實我係咪真係要繼續行呢條路咧？我仲記得我嗰時即係要窮，你知啦，關窿啊嘛。跟住我記得有一晚我企喺個麥當勞，即係個櫃位前面望住個水牌，喺度諗食咩餐。我望住嗰個新餐，同埋嗰時即係有啲優惠餐噶嘛，咩20蚊定24蚊優惠餐，好抵噶嘛。有限定，即係麥樂雞啊，咩幾個包餐係特別平噶嘛。我又望住嗰個新餐新出嘅包，我好想試個新包，同嗰個優惠餐咧，即係我哋所謂俗稱窮 L 餐咧，係爭10蚊嘅啫。咁我而家睇10蚊冇咩啊，10蚊啫。但係嗰刻嘅我咧，我真係企咗喺個水牌面前，我諗咗5至10分鐘，我有企喺度，真係喺度，食邊個好啊？食邊個好？好想食個新餐，但係佢貴10蚊。不如食翻嗰啲窮 L 餐啊！但係，我真係好想試新餐，但係佢真係貴10蚊喎。我喺度企喺度，喺度自己咁樣喺度望住，企咗成5至10分鐘喎。就喺度諗呢樣嘢咯。我唔知點解我嗰刻個感覺咧係好深刻嘅，因為其實好小事啫嘛，10蚊想食咯。但我唔知點解我嗰時就係要咁樣計，我咁都要計咯。然後我就開始諗，我以後嘅生活係咪都要咁咧？因為係咯，我都知道其實人工唔會話好高嘅，其實喺香港做演員，尤其是舞台劇啦，我都有呢個概念嘅。咁我喺嗰個 moment 就有呢個真係有呢個掙扎咯。咁但係之後都係熱情大過其他嘢。嗰時係我覺得係被呢個唔開心嘅人生低谷，即係有啲咩都比較負面啲。嗰排係咁。
就會令到我脆弱啲，係我會話令到我脆弱啲。咁但係過完嗰個階段咧，我人又 strong 翻啦，爽又翻覺得冇咁多 struggle 啦，好 firm 自己係要做演員啦。係啊，有機會去啦，咁樣咯。咁我覺得真係咯，即係可能我哋好相信或者想做嗰樣嘢，或者好知道自己要做嗰樣嘢嘅時候，其實個天都會幫你安排一啲誒機會啊，俾你去做咯。即係當然啦，可能係你一定要係好熱愛嗰樣嘢，或者真係適合。其實你自己知道，我哋自己知道邊樣嘢，我哋想做邊樣嘢，或者適合做邊樣嘢嘅時候，當我哋好 firm 咁去做嘅時候，其實條路就會好順咯。好似你之後即係 Year 2、Year 3，跟住甚至乎直接出嚟就可以做到一個全職嘅一個演員咁樣樣。因為其實即係坊間都好多人讀完 APA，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做緊一啲散團啊，或者係其實係 freelance 或者係好唔定時啊、好唔穩定嘅一啲表演啊，但係佢都繼續喺度堅持咁樣去做啊咁樣樣。有啲真係甚至轉咗行添，直情係都真係有，係咯，係啊。咁所以都真係好唔容易嘅，都真係我只能説自己係被眷顧好彩咁樣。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使好 firm 都好啦，其實都未必一帆風順。係都可以有好多考驗。但係我覺得正正係呢啲考驗、呢啲關卡位咧，先會知道自己係咪咁中意。係啊，我覺得係。反而一路好順咧，其實未必有機會去睇下自己係咪真係咁中意嘅。係，因為你順啫嘛。但係當你遇到挫敗嘅時候，你都仍然想去做咧，咁應該就真係好中意啦。係啊。咁所以有時候都諗，其實順利係咪好事咧？係咯，咁樣。咁 OK 嘅，我覺得而家條路都係都開心嘅，係咯，真係 so far 係咯，咁到最後啦，每個嘉賓我都會問下佢一條問題嘅，就係其實你對人生呢個嘢有冇啲咩睇法，或者你有冇啲心得咧？即係生活喺地球上面呢一樣嘢，有冇啲特別嘅諗法咧？你可以分享你自己意見啦，或者見到人哋觀察到人哋從人哋身上度發覺到原來人生係咁樣嘅喎，咁樣。哇，好大喎呢個問題，等我諗下先。係人生係點啊？即係係咯，你覺得我生活喺地球上面，其實係一樣咩嘢嚟咧？或者係咁樣樣，即係可能生命一樣嘢，呢樣係一樣咩嘢嚟咧？咁我覺得呢個問題咧，會隨住個年紀會有唔同。係，因為我以前都冇諗到。唔諗嘢嘅人嚟㗎，以前傻仔咁樣㗎。咁隨住我年紀大咧，又進入唔同嘅階段啦。咁我又開始投身社會啦，跟住結婚啦、生仔啦。喺唔同階段，真係會令我有唔同諗法。咁我而家 so far 呢個諗法，可能係有啲嘢你必須做。即係。必須做嗰啲係關乎現實嘅嘢。係 OK。係啊。或者咁樣講，讀大學呢回事咧，對於我嚟講咧係必須做嘅事。OK。即係係啊，即係搞做完係啊，做完呢回事咧，我就可以做我喜歡做嘅嘢啦。係一個類似咁嘅心態。咁而到呢個 moment，我覺得人生有好多嘢組成咯，有責任，有愛好，有現實，有夢想，好多嘢組成，而冇話絕對邊樣嘢係啱定錯。但我覺得你就要好知道或者好有勇氣地去踏出你想行嘅一步咯。係，呢個係我so far嘅一個睇法。係，就好似你當初踏出去 APA 去 in APA 咁樣樣。係啊，因為我覺得人生係充滿變數，同埋無常嘅，即係可以係無啦啦就會有啲意外發生。亦都冇嘢係可以保證或者必然。
咁所以要去試，我覺得要去試，要相信自己。雖然好娘啊咁樣講，但係都係真嘅。係冇人可以話到俾你聽個答案係咩嘅，都係大家都係摸石過河摸出嚟咯。係，咁就要俾信心，大膽啲去試咯。同埋真係好似冇一個人係一個標準答案咯，呢個世界。冇錯，即係可以每一個人都係好唔同嘅方法去生活去活着咁樣。冇錯，冇錯，係啊。呢個係啊，so far係一個咁嘅諗法。有啲咩即係好似從你身上就可以引證到就係喂，你想試嘅就去試下先啦咁樣樣，即係話唔定你試完之後會真係出到個最好嘅結果出嚟喎咁樣樣，即係你去試佢就真係收你，跟住又真係可以做到自己。我會話係夢想嘅職業啦，可能有好多人都係即係有一個表演嘅夢，但係佢未必去做到，或者未必夠膽去踏出嚟下一步啦。因為好似其實即係好似你話齋，好似你嘅經歷咁，我真係讀完一個 Con U 嘅一個 degree 嚟嘅喎，真係我真係一個係啦 Con U 出身，跟住突然間由一個屈尾十轉去做讀表演喎，即係呢個可能其他人就會覺得啊有個社會嘅壓力啊，或者家庭嘅壓力啊，佢哋可能真係會即係可能即係把持唔住啊，就會覺得唉算啦，我都係跟社會嗰套，我都係行翻普通嘅一條路啦，咁放棄咗一個。即係自己想行，即係唔一定係表演啦，可能自己想行或者自己想做嘅路啦。咁但係其實即係你當初可能你試一試，其實我會覺得係唔一定係當初啊。可能你就算你而家呢一刻，你見到有啲少少機會，或者你其實有啲空餘時間啦，我會話你去參與一啲業餘啊或者興趣班啊，去試下做嘅時候，其實都可能真係會有呢一個新嘅可能性去出現咯。係，即係最緊要就係你真係去。有啲咩想做嘅就去試下去做咧，真係唔會預料到個結果係真係點樣發展啦。但係唔試就會後悔咯，係嘛？冇錯，我覺得最重要係唔好俾自己留下遺憾。係啊，唔好俾自己留下遺憾。我覺得即係我頭先都話，其實冇話邊條路一定啱，即係。都放棄都唔一定係錯嘅，有時我覺得，我會覺得我即使一個人佢放棄咗佢一個夢想，佢選擇去行另一條路，可能係現實啲嘅一條路，都唔係錯嘅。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需要，我會話。咁但係 once 你選擇咗，你就要好清晰地相信自己選擇，唔好有怨言，唔好有遺憾，咁樣咯。即係係好相信自己嘅選擇，係啦。咁揀咗就係揀咗，係路係自己揀，係冇喊，係，冇錯。但係永遠都可以再選擇嘅，冇錯，係啦。選擇係永遠都可以嘅。永遠都有重新選擇嘅可能，係只要你一日仲喺度，你一日都仲可以重新嚟過。好，咁今集咧嚟到呢度先啦，差唔多。咁好多謝新地上嚟我個 podcast 接受我訪問啦，真係多謝邀請，好榮幸邀請到新地嚟我個 podcast 啊。咁佢之後中英劇團都仲會有好多嘅一啲劇啊。甚至乎可能我期待佢再揾一啲好適合佢嘅劇本去做一啲主角，或者可能甚至乎可能喺其他地方啦，都可能希望都會見到你嘅表演啦。甚至乎可能你會揾翻佢 YouTube 之前拍嘅嗰個潮文片都可以睇下，係啦，睇翻揾翻佢出嚟啊，睇下個表演啊，回顧一下嗰個潮文片啊，係啦。都幾 shame 嘅，而家睇翻，而家睇翻都幾 shame 嘅，其實。咁 anyway，都係一個痕跡啦。係啦，一個表演嘅一個作品咯。係啦。係，咁今集就嚟到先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